膝頭哥痛咧，其實係好常見嘅一個疾病嚟嘅。我哋經常都會聽到話，半月板嘅受傷啦，十字韌帶嘅損傷啦等等。但係其實亦都有一個疾病，其實喺年輕嘅運動員入邊係好常見嘅，就係好多時候佢哋會有一個單純嘅膝頭哥內側嘅疼痛嘅。咁喺醫學上咧，我哋叫呢個疾病咧叫做鵝足嘅滑囊炎啦。咁點解我哋會叫做鵝足呢？係因為其實佢係一個醫學上嘅一個解剖名嚟嘅。咁就係因為我哋喺膝頭哥內側呢個部位啦，有三條肌肉嘅，分別係縫脹肌啦、股膊肌啦同埋半腱肌嘅。咁呢三條肌肉咧，加埋個形狀好似一個鵝嘅足啦。咁所以我哋叫鵝足嘅。呢個病嗰個成因咧，其實都可以分為一個急性嘅成因啦，亦都分為一個慢性嘅成因嘅。咁急性嘅成因包括係一個一時性嘅過量嘅運動啦，或者突然嘅運動創傷啦，或者慢性嚟講嘅話係一個長期反覆嘅一個膝關節嘅屈伸嘅運動啊，反覆嘅一個小嘅損傷啊，或者喺一啲早期嘅骨性關節炎嘅患者身上咧，我哋都會可以見到嘅。呢個疾病發生嘅機理咧就係好簡單，就是因為膝關節反覆去做一個屈伸嘅運動，導致呢三條肌肉咧反覆出現一個充血啦、水腫啦，反覆去磨損啦，導致可以擠壓咗我哋呢度入面嘅組織，包括一啲肌腱啦、滑囊啦，甚至係我哋見到嘅黃色呢條叫頸神經啦，都可以影響到嘅，咁可以產生一個痛啦、麻痹啦嘅感覺嘅。中醫方面咧，我哋主要有三大方面嘅治療嘅方法啦。一啲單純嘅患者，或者初起嘅一個發病嘅患者咧，我哋會單純用一個針灸嘅治療啦。咁如果遇到一啲反覆發作嘅患者啦，或者係一個比較嚴重啲嘅患者咧，我哋會結合埋一個中藥嘅內服嘅治療、外敷嘅治療，或者係一個推拿嘅治療。咁我哋會多管齊下咁樣去結合，為患者去治療嘅。預期嘅效果都好好嘅。預防方面咧，咁我哋都會係針對危險因素去入手嘅。第一係包括喺日常生活方面咧，我哋要保持一個良好嘅姿勢啦，同埋我哋要適當去控制自己嘅體重。另外，我哋喺膝頭哥嗰個角度方面都建議係唔好屈多過110度。以避免我哋頭先所講嘅鵝足嘅肌腱群咧，係處於一個收縮嘅狀態。另外，我哋亦都要經常去做一啲半膜肌啊、半腱肌啊、縫脹肌啊等等肌肉嘅伸展嘅運動，以減少對呢個肌肉群嘅一個張力嘅。咁第二方面咧，喺運動方面，咁運動前咧，我哋要留意做好一個熱身嘅準備啦。在運動期間，我們要注意我們的運動的姿勢、跑步的姿勢，確保我們膝頭哥的方向和腳尖的方向是一致的。而運動後呢，我們都要及時去進行一些肌肉的拉伸，令到肌肉可以及時去放鬆的。咁第三方面呢，如果本身是有扁平足、膝外翻、拇外翻等等一些骨骼結構問題的患者呢，我哋都要去進行一個矯正嘅。而家可以教大家一個簡單嘅拉筋嘅動作啦。咁我哋首先坐喺一個凳嘅邊緣，腕肢咧就可以45度外展出去啦，腳踭墊地，然後足背屈曲嘅，雙手放喺膝頭哥嘅上緣啦，向下加壓嘅。如果要加強呢個拉扯嘅感覺嘅時候咧，我哋上半身亦都去微微向前壓啦，去維持呢個動作20秒嘅。咁20秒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放鬆，然後休息5秒，然後再做一次，5次為一個循環啦。咁我哋平常得閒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做下呢個動作。